歡迎大家嚟到新濠影匯 Unplugged 2第二樂章音樂會。我喺呢度多謝每一位今晚入場嘅朋友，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請大家再俾一次熱烈嘅掌聲。多謝我哋今晚嘅大樂隊啦，以及啱啱同我合唱嘅呢位 Chloe， 同埋我哋嘅另外兩位嘅和音歌手 Sharon 同埋 Vincent，thank you。大家好嘛？好開心呢一個 Unplugged 嘅演唱會可以喺17年之後喺呢一個就嚟打風嘅 weekend， 聽講係打唔醒啦，多謝我哋個天。呢幾年不斷做演唱會，大大小小唔同長度、唔同風格嘅，我都有少少又唔係厭倦嘅，但我都有少少想轉下一啲自己中意啲嘅嘢。咁所以今晚呢個Unplugged音樂會應該話係一個好 private 嘅 concert。我淨係想有一個好好嘅舞台、好好嘅配套、好好嘅音樂總監，我嘅好兄弟 Johnny。Thank you。同埋好好嘅觀眾啊！安安靜靜咁樣有個好靚嘅場地喺呢度，好好地好放鬆咁樣唱下歌。所以終於有一個演唱會係冇豬片嘅衫，係冇閃仔嘅衫。呢個 show 簡單啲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雖然今晚係一個 Unplugged 音樂會，我哋都希望係做得個格調特別啲嘅。咁但係冇辦法，我今晚揀啲歌實在太好聽。所以大家如果有啲歌係你都好 enjoy 嘅，無論係慢歌定係一啲有節奏嘅歌，我都好歡迎你可以大膽放心咁樣企高同我一齊唱。有啲靜啊 ，Johnny 可唔可以有啲音樂啊？Sorry， 將一個演唱會嘅音樂總監變成咗一個好似喺酒樓伴奏嘅感受。啱啱喺上面嗰一 part， 我好開心今晚可以同我嘅一位好朋友，好多年嘅好朋友阿 Chloe 合唱咗呢首《石徑》。企起身同大家 say 個 hi 啊 ！Hello。如果大家有幸，如果大家有幸曾經光顧過我嘅先後餐廳嘅話，間唔時都會見到 Chloe 喺嗰度演出。嗰陣時咧，我成日覺得有種好似嗰啲龜公賣咗啲女仔落火坑咁樣，因為佢本身係好好嘅音樂人，好出色嘅音樂人，亦都好低調。我哋行頭咧好得意嘅，有一啲就係、好似我呢啲一味發明星夢嘅，鍾意唱歌，跟住又好想做明星。咁但係亦都有一啲好似 Chloe 咁樣好踏實去做音樂嘅音樂人，咁庸庸碌碌咁樣生活喺呢個城市入邊，但係好低調。但係大家見到好多個無論新一代嘅歌手啦，或者一啲前輩歌手嘅 concert 都會見到 Chloe 嘅身影，佢去 support 佢哋，去做伴唱啦，同埋幫我哋做唱片啦，等等唔同嘅工作。然之後喺先後餐廳，我當時開嘅時候我就話：喂，你可唔可以嚟幫下手啊？因為唔係所有識唱歌嘅人都可以唱到嗰啲往事一去永不回，唔係個個都唱到啲金曲㗎啦。咁然之後我就賣Chloe 落火坑，於是佢就嚟我先後餐廳做咗1晚替工。點知嗰次之後就一發不可收拾，因為咧每到某啲時間咧，我都會揾佢嚟幫下手啦，蹬下腳啦。咁佢慢慢開始有咗 fans， 有幾個晚啦，唔係有幾位先生，咧係一知道 Chloe 唱嗰晚咧，就會 book 我哋1680蚊一位嘅台，一支公。所以好開心，相隔咁多年又同 Chloe 見翻面，多謝你 ，thank you。今晚係我嘅一個音樂旅程，
大家都知道喺我 Unplugged 呢個 show，我唔單止會唱自己嘅歌，亦都會唱一啲人哋嘅歌。我今晚揀嚟咗一啲陪伴我成長嘅作品。好多年都冇用過有線咪唱歌啊！我哋為咗保證今晚呢，大家可以聽到我最靚嘅聲啦，我哋嘅樂隊啦咁，所以我哋今晚係用咗好多支唔同嘅咪去做咗 opening。呢一支咧係特登為咗今次嘅音樂會重新做嘅，呢支銀色嘅有線咪，靚唔靚聲唔出嚟？喺我嘅中學時代，我係一個好鍾意聽歌嘅人，好鍾意聽唔同嘅歌手啦，甚至乎我會瘋狂到去跟唔同嘅唱片公司聽歌。一時間又好鍾意英皇啦，王祖賢啦，咁一時間好鍾意寶麗金啦。以前嘅寶麗金每年都會有個大合唱啊 ，Superstar 係嘛 ，The Marlboro Red Hot Hits。然之後到有一啲喺台灣嘅音樂公司，我有一段時間好沉迷一間唱片公司，佢個名叫做滾石唱片。嗰入邊有我好多好鍾意嘅歌手啦，有哥哥張國榮啦，有憶蓮啦，有新曉琪啦，有我嘅偶像李宗盛先生。以下呢一個 chapter， 我將佢命名成為我的滾石時代。我好希望我喺滾石唱片嘅 library 入邊揀咗幾首我自己覺得喺今晚好鍾意嘅，我聽晚又會唱啲其他歌。你話而家做演唱會幾難做，晚晚啲 rundown 都要唔同嘅。以下呢一首歌，細個聽嘅時候冇乜感覺嘅，就係覺得好好聽 ，melody 好靚。但係今次每一次彩排，我唱嘅時候，我都唱唔晒。希望今晚可以忍住啲眼淚唱一陣，送俾大家。Thank you。